今日咧1點鐘啊，開始就係黑雨啊，黑到3點鐘。你話幾陰公？哎呀，做乜事啊，爸爸？呢度做咩嘢凹咗落去嘅？濕咗咋係嘛？唔知佢做乜鬼啦。咁而家見到佢餵少少嘢俾佢食住先啦，因為驚一陣間落大雨。如果落大雨咧，可能佢又冇得食噶啦。而家都差唔多5點幾啦，就嚟6點噶啦。阿哥哥7點鐘嚟餵佢嘅，咁驚又好似咁呢幾日，又唔知7點啊、8點啊係咁落雨，咁餵少少零食俾佢啦。頂住個肚先咯，嗬。好，慢慢食。好叻啊，小白，你好叻啊！肥到成個禮拜嘅黃魚啊，好叻啊，小白。好，快啲食啦！